同埋我發覺咧，一入到嚟嘅話，你會發覺個樓底咧係非常之高，有20尺咁高。你睇到啲櫥櫃咧，呢一種咧，其實又係跟翻咯一個系列，就係啲歐式嗰種系列咯。想形容多一次咧，其實呢度嗰啲 craftsmanship 真係非常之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aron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enny 啊。啤仔靚唔靚啊？櫻花樹下又係。係啊，嗱，我哋其實而家係櫻花季節啦。我覺得我哋住喺溫哥華咧，好鬼幸福啊！因為咧唔係話真係一定要去啲打卡嘅地方先影到櫻花，好多條街都好靚。就好似今日我哋要介紹呢間咧，好靚嘅豪宅，就係位於 Richmond 啊。而今日嚟到 Richmond 呢個地方咧 ，Woodward 區，亦都唔係話成日聽到嘅。但係Richmond 咧有一個區咧，我成日講，亦都係俾提示大家嚇，係 Richmond 最好嘅小區，就係 Broadmoor 啦。因為 Broadmoor 本身好處就係咧，佢係非常之寧靜咧，佢唔喺飛機航線下低，同埋咧佢係冇水上飛機經過㗎，所以係特別之靜咯。係啊，好難得喺 Richmond 冇水機，亦都冇大型嗰啲機咧經過咧，好難得。咁因為呢個位置咧其實係偏南邊嘅，其實大概咧就係喺 Gilbert 夾 Francis 呢個位置，咁變咗咧其實去揸車5分鐘啦，就去 Richmond Centre 啦，北邊嗰度。南邊嘅話咧，過咗 Williams 嗰條路之後咧，就一條嘅 Dyke Road， 嚇河邊咧行咧亦都好舒服嘅。咁頭先點解咧要提到 Broadmoor 呢樣嘢咧？就因為咧其實 Woodward 同 Broadmoor 咧，大家喺地圖睇到啦，係完全黐住㗎，兩個黐住。黐住。而仲有一樣好重要嚇，就係Woodward 同 Broadmoor 係共用咧所有佢哋嘅資源啦，譬如話 shopping mall 啊、公園啊、校區啊都係一樣嘅喎。嚇，而最重要咧就係佢哋都有咁好嘅保值能力，非常之好嘅保值能力。同埋我發覺咧，其實Broadmoor 同 Woodward 咧，佢啲地咧都係，尤其是個 lot size 咧，每個都係方正好大嘅。最起碼嚇，你發現呢度咧都係700-8千尺咧係起步㗎，所以塊地都好有氣派，夠晒大，夠晒闊啊啲地。係啊，同埋我發覺咧啲路咧，其實佢係完全冇嗰個地渠嘅喎。冇㗎，鋪晒嘅，冇嗰啲水溝喺度嘅。咁而屋主咧好中意呢條街咧，有另一個原因嘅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哋呢度直望咧，呢條係 Woodward 路啊嘛，佢中間咧就係一個 dead end 嚟嘅，所以呢條路咧係唔會有車經過去 Number 2 Road，係非常之安靜咯。嗱，我哋係其實喺 Woodward 區嘅 Woodward 街喎。係啊，呢條街咧去唔到 Number 2，因為 Number 2其實一去就去Highway 啦，上橋去溫哥華噶嘛。嗰度就會多車，所以其實如果唔通嘅話咧，多數啲車都唔會行呢邊咯。好，講到呢一區咁好啦，我相信啲觀眾咧都好想急不及待睇下呢間豪宅係點樣噶啦。咁咧呢個 lot size 咧就有7202尺啦，咁室內面積咧就係4218尺，裡面就有5間房，仲有5間嘅套房嚟㗎，非常之少有。一入到嚟咧，我想detail 啲同大家講下，大家望下呢間屋咧係一種嘅歐式嘅一種嘅設計，同埋佢做咗好多嘅 details 啊！你睇好多嘅 details 位咧，呢一種嘅設計係唔會過時嘅。咁另外一入到嚟咧，大家睇到啦，佢仲做埋一個嘅電閘，而好多呢種 L 型嘅屋咧，佢係冇做到電閘嘅，呢亦都係一個增加一個 privacy 啦，好靚嚇。入到嚟佢哋呢度咧，屋主咧係一個好中意種嘢嘅人，呢度咧有好多嘅玫瑰花啦。呢邊咧種咗嗰種蔬菜咧，佢係愛嚟包雲吞嘅嚇，所有嘢其實都係其實自己種嘅，所以係 make sure 係最新鮮嘅。但而家未算，一陣大家去到後院睇咧，先發現哇，即係成個花園咁啊，小花園咁樣。嗱，你見到啦，屋主咧佢哋係擺咗個籃球架喺度。其實呢一度咧呢個位咧，除咗我哋講話泊車啊咁樣啦，平時咧，其實我覺得可以打羽毛球。咪就係私人嘅籃球場同埋私人嘅一個羽毛球場咯嚇。咁啊，呢個就係佢哋呢個前院好用嘅地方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哋行過嚟呢邊咧，大家睇到啦。我咪話好多人中意呢個 L 字型嘅，因為好難得自己有3個私人嘅車位，3車房，3車房就好難得啦嚇。有一啲朋友仔咧，中意玩船嗰啲咧，除咗泊車之外咧，會泊個船喺呢邊㗎。係喺側邊嗰度。呢邊都冇問題，所以夠晒長㗎，夠晒長夠晒深咧，去泊個 trailer 嗰啲嘢㗎嚇。OK。咁又去睇下入面啦，嗱出面都咁靚啦，睇下入面係點樣。話一入嚟咧，第一個感覺嚇，呢間係一個其實係好歐式嘅設計，唔單止出面，室內嘅 design 咧好多嘢，一陣同大家慢慢講。而好彩咧，屋主咧亦都專登係訂製咗好多嘅歐式嘅傢俬去配襯翻。係啊，同埋佢發覺咧，一入到嚟嘅話，你會發覺個樓底咧係非常之高，有20尺咁高。哦，Benny 講到呢個樓底咧，我同大家講下。而家譬如我哋喺 Richmond 買塊地啦，
推咗佢，然之後重新再起嗰間新屋咧，已經唔可以有呢個咁高嘅樓底㗎啦嚇，呢個 air space 已經唔得㗎啦，越嚟越緊張㗎啦嚇。咁嗱，頭先我講嘅 detail，我想真係可以 zoom 到埋嚟咧，係好多嘅 detail 或者啲木器嗰度啦。你睇下每一條柱咧，係每一條柱佢都有好多細節嘅地方，係好靚嘅呢度嚇，雕得好靚嘅。呢個就係一間屋咧，即係其實起得好唔好咯？係啊，花幾多心思？係啊，同埋你會中間呢度有個位咧，佢真係發覺好做得好 detail 咯。係啦，嗱呢個咧其實本身我哋擺幅畫啦，然後下面咧就係一個嘅gas fireplace，因為我哋喺呢個位置咧叫做living room 嚟嘅。而呢度咧呢間屋咧，我頭先講咗好實用啦，因為好分明嘅每一個功能區。嗱呢度咧，但係大家睇下就係一個書房啦。咁屋主你會見到其實佢而家做咗一個書房啦。咁呢度就啱啱好有個窗，就冇有壓迫感。佢連書房咧都做咗個即係叫做 French door 兩道門咁嘅設計，我就覺得好舒服喺呢度。你睇下嚇。咁嗱頭先我哋未講喎，呢間屋向邊度喎？呢度係 actually 向南同北嘅，向南嘅呢個，所以書房其實係向南嘅嚇。坐北向南，大家最中意㗎啦。咁過嚟呢邊咧，大家亦可以再望一望一啲嘅detail 位啦，喺啲木器嗰度啦，睇個天花咧，你睇下，即係一個放得真係好靚，好靚，好多細節，好似一個藝術嘅博物館咁樣。呢一個咧其實就係一個嘅主要嘅餐廳嚟嘅。咁而家屋主又放咗琴，喺個餐廳嗰度咧，直接過去嘅咧，好 make sense 嘅，一個廚就係廚房啦，就係廚房啦。入到嚟呢度咧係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房設計。你睇到啲櫥櫃咧，呢一種咧其實又係跟翻啦一個系列，就係啲歐式嗰種系列啦。而佢用嗰隻顏色咧，你大家睇我唔知睇得清唔清楚，佢唔係白色嚟嘅，佢係一種叫做象牙色。咁其實呢隻顏色咧係好timeless 嘅呢個嚇，全部實木嘅櫥櫃。OK， 咁呢度咧有個大嘅星盤，兩個星盤就向住個窗，咁所以其實你做 prepare 啲嘢啊 ，prepare 餸嗰時咧就覺得好 open 好開揚嘅。U 型之外，佢仲配咗一個好大嘅中島，其實呢度擺好多 storage 嘅嘢㗎啦嚇，儲物，全部啲嘢焗爐啦、微波爐啦上晒牆嘅，入晒牆嘅。而你睇到點解間屋12年仲係一個咁乾淨咧，一啲油煙都冇咧？呢個爐點解好似一條花痕都冇用過嘅咧？原因就係因為佢哋有個 walk kitchen 中廚，sorry， 竹星仔係 walk， 係咪 big walk 啊？呢個 big walk 啊，OK， 係一個 walk kitchen 咁嘅大啦。係啊，咁呢度 walk kitchen 你會見到佢有5個 gas burner 啦，所以平時你炒餸嘅話，佢就唔驚啲油煙會走入去間屋裏面。佢除咗呢個係 gas burner 之外咧，呢個抽油煙機咧，呢個 Braun 呢個牌子咧，亦都係升咗級㗎嚇，所以係一定要抽力夠強。不過講真，就算呢間屋呢個廚房咧，唔開抽氣扇咧都唔驚，因為咧中廚最重要嘅咧就係有窗，仲要有門啊！你大家可以望下呢度，佢係通風係要有幾咁好嘅一樣嘢，所以好 make sense 啊呢個設計。咁呢度有個大窗，呢度有個門。咁一陣咧，我先同大家出去後院睇下咧，佢哋屋主咧嗰個嘅菜園，好嗎？好啊，好，入翻去。咁嚟到呢個空間咧，你會發覺其實個 kitchen 係延展到呢個 area。其實呢個你睇啲磚就知道啦，呢其實都係 kitchen 嘅一部分，好大，所以其實佢大到咧可以擺到張，其實可以擺6人嘅一個飯台喺呢度嘅。咁平時講真啦，食早餐啊、lunch 啊，如果唔係請咁多朋友過嚟，唔係喺度食飯，喺度食飯已經方便咯。同埋呢邊咧，你會發覺佢做咗一個擺一個 security system 啦，同埋擺咗張台可以當書台。Yeah，that's good。呢個好有用嘅地方嚟嘅都嚇。咁過到嚟呢度，當然就係嗰個嘅 family room 啦。屋企即係一路譬如 prepare 啊，一個dinner 啊，煮緊飯嗰時咧就睇住電視咯。呢個經常用嘅一個 area 嚟嘅。係啊，同埋我發覺呢度咧樓底都係特別高啊，即係有16尺啦，同埋呢度啲採光特別好，有啲大嘅玻璃。所以咧佢用咗2層嘅採光，所以呢度好光，同埋一個空間感會覺得好舒服呢度。想形容多一次咧，其實呢度嗰啲 craftsmanship 真係非常之好，佢真係做得好 detail 咯，由底到上高你落嚟睇。所有係木嘅嘢咧，佢都做咗好多嘅 detail 位喺度。係啊，咁好啊，過呢邊。入到嚟呢間房嘅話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影視室嚟嘅喎，做咗。呢個係啊，呢個其實就係一個電影院嚟嘅，所以你睇到呢度咧燈光暗啲啦，啲用嘅嘢咧，呢個地氈咧
厚身啲啦，反而吸音啊嘛。吸音。顏色咧又深啲，咁啊睇戲用嘅。係，同埋我見到佢啲線其實已經拉好咗，佢呢度爭一個 projector 就其實爭張 sofa 就可以睇得戲咯。已經 ready 晒，線拉好晒㗎啦。同埋咧，我中意咧佢呢一度咧仲有道門咧，可以出去 outdoor 㗎。譬如咧，平時我開 party 咧，啲人喺度唱歌，出面燒嘢食啊嘛，開道門就可以出去夾兩塊牛扒腸仔過嚟啦。係啦，咁隔離咧一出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嘅 powder room，two-piece 嘅 powder room， 好大呢個，亦都好巧妙地咧將呢個powder room 咧洗手間咧收埋咗喺另一邊嚇。平時啲功能區譬如話客廳啊、family room 啊另一邊啦，佢唔會對住個洗手間嘅。飯廳嗰邊唔會對住洗手間，咁過嚟呢邊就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頭先我哋講啦，有5間套房噶嘛。呢個就係其中一間，而呢度我覺得係非常方便嘅喎，即係如果係俾啲老人家啊，佢哋唔使行樓梯嘅話，基本上就可以獨立住喺呢度嘅。True， 亦都其實好多有老人家嗰啲嘅家庭咧，點解會揀Richmond 咧？就 Richmond 咧，基本上你係唔需要行樓梯嘅。樓下呢一啲叫做豪宅咧，都係有一間嘅套房喺度㗎。呢個好方便。呢度套房咧，其實一啲都唔差㗎。佢係非常之方正啦，你放張 king size 都完全冇問題。係啊，咁呢度就有個企缸咯，所以如果真係譬如年紀大啲嘅就好方便啦。嚇，出翻嚟呢度咧。好嗱，講到呢度就係佢哋一個 laundry room 啦。同埋呢度就係一個 garage 啦，咁因為 garage 而家暫時就放咗雜物，所以就我哋唔 show 啦。同埋呢度我發覺咧，佢呢個係雲石台嚟，做咗個石面啊，係啊，都好靚，所以一睇過。咁啊出翻嚟呢度咧，我想講講咧就係呢一個設計咧，呢條樓梯咧，我哋係睇好多屋咧都好難得見到嘅嚇。呢個樓梯好方便㗎，其實兩邊即係好通透嘅，係啊，好方便嘅間屋。由呢兩邊咧都可以上去樓上嘅。一上到嚟呢層嘅話咧，就發覺佢採光非常之好啊！呢度上面有一個天窗啦，跟住正門呢邊咧，其實有一個好大嘅窗口，右邊頭先 living room 嗰度都係嘅，所以採光係特別好。係啊，啲人咧好怕咧啲樓梯好黑咪掹咁樣嘅，係啊，所以呢度有3個採光啦，我覺得好正嘅。好，咁我哋帶大家睇下呢個主人房先啦，好唔好？主人房好容易認嘅啫，2道門開嘅咧。最有氣派㗎啦，係啊，係主人房。係啊，呢個主人房嘅話係非常之方正啦，放一張 king size 嘅床，再加2個 nightstand。佢呢個 nightstand 係好大嘅 nightstand 嚟㗎。Benny 啊，你過嚟睇埋呢度。一般嚟講啦嚇，有 balcony 已經好唔錯啦。係啊，但係佢呢個我見到係特別闊嘅喎。一定要出嚟睇呢個 balcony。呢個 balcony 除咗特別闊之外咧 ，cover 好晒咧，仲要吸呢一個嘅balcony 入面咧，都做咗2個天窗啊。嚇，可以睇星星嘅夜晚呢度，係好靚嘅呢度嚇。咁呢度咧就望翻住自己個後花園咯。除咗呢一度有 balcony 咧，其實原來隔離間房都有 balcony 嘅嚇。咁我哋睇埋洗手間啊。好，嚟到呢度咧，其實你會見到有2個 double sink 啦，跟住佢做咗個 bath 同埋個 shower， 而 shower 佢呢度都有個坐嘅位置。仲有啲嘢咧，就係我觀察到咧，豪宅應該有嘅嘢佢都有 double sink， 有窗啦，唔會黑廁啦。除咗有個窗之外，仲有個天窗啦，嚇按摩嘅一個浴缸啦。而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呢一個嘅 shower 嘅地方，你企入去啊，你再然後望上去上面，你就發現原來係密封嘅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具備呢個 steam 嘅功能嘅，可以做埋個蒸汽浴喺度，嚇，好正。啱睇完套廁睇咗啦 ，balcony 又睇埋啦。你睇一眼望晒成間房，點可能豪宅冇衣櫃㗎個睡房？佢呢其實有個衣櫃喺度嘅喎。佢唔單止係衣櫃，佢呢個咧仲要係一間房嚟嘅。係。一打開門咧，其實我第一眼發現咧就係個窗啊！個衣櫃裡面竟然有窗咯。呢個就好少有啦。係啊。同埋咧，佢衣櫃入面咧做晒所有嘅 organizer， 做晒所有嘅 organizer，咁啊已經係咩都 ready 晒㗎啦。佢直情係一個好大嘅衣帽間同埋衣櫃添。房啊！係啊，房嚟嘅 ，OK。咁啊睇埋其他房咯喎，真係房咯喎。樓上呢度咧有4間套房，睇完主人房咧，呢度仲有3間套房。同埋我留意到呢度佢有個air conditioning 同埋通風系統。嗱呢一嚿咧其實就係一個我哋叫做 HRV 先鋒系統，而呢一個咧就係控制嗰個冷氣同埋暖氣嘅。所以其實一間12年屋佢要有嘅配套有晒㗎啦。同埋呢度咧，一望落去其實會採光真係非常之。所以我都話呢度嘅採光其實因為好通透啊間屋。好通透。好，
跟住呢間咧就另一間房啦。你會見到其實佢都係一個套房嚟㗎啦，fit 到個 king size 床。而頭先講到呢間房都可以通出去。屋主咧，而家不如即係講一講咧，呢間其實之前係仔仔間房，係仔仔間房，咁其實有兩個小朋友，而家都大晒啦。咁呢個就係因為要 downsizing，又係 downsizing，所以就係要搬走啦。咁呢間房咧，佢有個大嘅 balcony 嘅，係咯，大嘅 balcony。兩個小朋友，小學、中學咧，其實都喺度讀。小學咧就係 Errington 啦，行過去9分鐘咧就係 Errington 啦。中學咧就係大家耳熟能詳噶啦，係啦。Stephen London 啦，咁我睇埋咧另一間房先，另一間套房先。佢啲房都係方方正正咯，係啦。位呢個就係另一間房，呢個又係一個嘅有浴缸咯 ，bathtub 嘅咯嘅套房咯。後院要去埋睇埋後院喎。OK。頭先我應承過大家帶大家睇下嗰個菜園嘅喎。嗱，其實咧有兩個地方咧可以出嚟後院嗰度嘅，一個就係喺嗰個電影院嗰度啦，一個就喺廚房呢邊咯。係喺中廚隔離有道門出嚟呢度嘅。咁嗱，一般嚟講買 house 咧最 care 嘅咧有陣時就係因為想 upsize 多啲活動空間俾小朋友，後院一定要夠大嘅。咁呢個咧調翻轉嚇，前面咧就可以打籃球啊、羽毛球啊，同埋可以擺個好大嗰啲 trampoline 啦，已經解決晒譬如俾小朋友咧踩單車啊活動嗰啲嘅空間㗎啦。而後院咧。咁大嘅空間咧，屋主咧就攞晒你成個地方嚟做自己私人定製嘅花園同埋菜園。咁同埋咧呢度咧就種咗好多嘢。佢追求就係要新鮮，同埋咧要啲嘢有機啊。佢都話要有機啊嚇。食得係安心嘅。咁所以佢自己做一個咁靚嘅一個菜園。同埋佢打理得好好，呢度全部鋪晒啲石啊同埋雲石咁樣。好靚啊！呢度係啊。咁中間仲中空咗個位置俾你咯，可以整嗰啲叫做 gazebo 啊，係啦，擺喺度。啱啱咧同阿 Benny 咧就介紹咗喺 Richmond 有咁靚嘅區嘅一間豪宅啦。咁我相信大家一定好想快啲過嚟感受一下噶啦。係啊，我哋4月15號咧就會上盤，咁開價就279.9萬啦。咁呢度咧我哋唔會做 open house 嘅 ，only showing by appointment 啫。係啦，所以係一定要私人預約嘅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打電話俾我哋，或者咧喺條片下面嗰度留言都可以嘅。咁如果中意我哋嘅片嘅話咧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 咁 make sure 你哋唔會錯過我哋嘅好片啦。希望你中意今日介紹，下次見，拜拜。